行啊，呢度影啊。你行前啲先，我幫你即個影，你幫佢影啲俾佢阿媽。zoom埋佢。你影緊。拍位擰過嚟，依家50分，要擰過嚟，乖嘅樣，乖啲，係啦，正常中學生嘅樣，正常大學生嘅樣，喊啊！有鼻水啊！我叫你喊啊，做個喊樣嚟影啊，見唔見啊？面向鏡頭，我加唔到2分啊，快啲笑，zoom埋佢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呢木橋係。點啊？有人。喂，企依邊啦，冇人啦。呢邊啦，呢邊冇人啊。係啦，平平。你跌啊！好開心啊！笑嚟，攤住望鏡頭笑，係，OK，得。影過嚟啦，好清嗰啲水。係啊。不如我哋3個影啊，好嘛？點解呢度冇咁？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呢度冇咁靚。平姨。佢咪冇咁靚，但係呢度。喺我後邊。冇錯。嗯。有魚啊，柏偉，有條好大嘅魚啊！見啊！哎呀，匿咗一條石頭入邊。咩事嚟㗎？好似條黑黑地嘅魚啊！嗰條魚叫啊，過嚟，冇得玩下嘅。係喎。好多魚喎！ Dito sa ganito. 仲有黃色魚啊！係喎。玩下嘅。睇緊。見到有爬石。因為下邊有魚咯。Ay, 跟住啊，你嗰啲頸整到㗎。戒到㗎。過嚟啊，而家。咩料啊？好似飛蛇。咩啊？咦？係咯，佢都話有魚，叫平姨睇啊！望鏡頭啊，柏偉，俾我影張相啊！呢度好靚啊！喂，望鏡頭。得，咁咪望鏡頭呢條友。點影到佢啊？平，我俾你影啲俾佢媽。你俾殺人氣針咁樣跳落去。嗰啲，哇！嗰啲魚有間條魚嚟嘅喎，見啦，有間條魚啊，柏偉。見啦。你都想飛咗電話落去？間條魚。
度？我依家都睇唔翻啦。叫啦，間條魚啊？唔係啊，有一條間條㗎。好啦，走啦，柏偉，高啦。近鏡多啲好啲。咦，成日影背脊。柏偉，你擰過嚟啊！你試下你就佢，擰過嚟呢度。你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影到啊！我影到。係喎，間條魚。嚟，俾我睇下，我冇睇到間。柏偉，你聽下平姨話講得唔得啊？你睇到先，俾你媽咪睇下先。擰過嚟啊！我都收。柏偉，聽唔聽講？一次過扣晒你50分。嚟望住平姨，聽平姨講。唔係2分。望住。望住。正經企喺度，立正，敬禮，望住佢。係啦，靚仔，靚啦，善良呢個樣，可愛，微笑，望鏡頭。企嗰啲啊，做咩救生圈唔睇啊？企嗰啲，企嗰啲啊，停。走啦，你哋兩條友啊！咩啊？我想走啦，好攰啊！講呢句話啊，如果我哋入你個頭。先咧，要冇咗呢啲男老師，然後孭晒入去將嗰啲錢入去。嘿，你咁鬼啊！叫同你潛水都唔敢啊！喂，有兩條大魚。邊度？邊度？ Where is it？ 3條。啊 ？1 2 3 1 2 3啊！你隻眼咁渣㗎？哇，唔係喎，好多大魚喎。依家喺度啦，好埋啦，喐緊。哇！拍喂！喂！呢條勁。鰻魚啊！咩魚嚟㗎？哇！過去睇。佢未必游到過。幫手睇，柏偉，喺佢喺邊度睇？你隻眼好啲。行啦，走啦。好，一人睇一邊。出嚟玩啦！條鰻魚咧？不過係片嚟㗎，我哋頭先影。但係咪話？你影咗片啊？你點解影到嘅？喺邊度影㗎？喺嗰度啊？係啊。係喎，見到啊？咧，可能你下低唔喐。太短啦！你1秒咋影咗？你冇車仲要行返去啊？聽唔聽到啊？如果冇車，走啦。